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 Ivan。今一期影片咧，同大家嚟到博愛路啦，咁啊就睇翻博愛里呢個樓盤嘅。博愛里經過呢幾年嘅去貨之後咧，咁啊成個樓盤基本都已經清貨啦，咁啊最終咧發展商寶物沉歸底啊，將佢僅剩翻嘅5套單位咧，全部都攞出嚟賣啦。並且咧呢5套全部都係特色單位嚟嘅，咁就係1座同2座嘅2樓啦，贈送嘅平台面積非常之大嘅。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去睇佢1座嘅127平同108平嘅3房啦。咁其中有一個咧就係127平嘅單位咧，贈送嘅平台面積講緊係去到164平嘅。另外咧，佢嘅單價亦都係講緊性價比非常之高啦，就係全部一口價11500蚊就可以攞低佢啦。咁我哋講翻就係127平嘅單位咧，講緊係140零萬可以攞低。另外108平嘅3房咧，就講緊係120零萬都可以搞掂佢嘅啦。咁啊，大家需要諗嘅一個成本喺邊度咧？就係因為博愛里佢依家全部都係無坯嘅交付狀態。咁啊，大家如果買咗之後咧，要使一大筆錢去做裝修啦。咁啊，就講翻佢嘅平台啦。平台嘅話，目前發展商講嘅口吻咧，就係唔可以加建嘅。咁啊，由於內地係一個叫做人情社會啦，我相信應該係用錢可以解決嘅。仲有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如果樓上樓下即係啲街坊唔投訴咧，基本問題都唔大嘅。咁啊，如果大家係對呢種特色單位有興趣嘅話，呢條片就一定要睇晒啦。上去睇單位之前咧，同大家再嚟睇下博愛里同澳豐天悅樓下嘅呢條商業街啦。咁啊，目前嚟講咧，就係一個叫做眾恩嘅城市服務公司喺呢度嘅啫。咁啊，其他商鋪咧，暫時都仲係吉住喺度嘅。其實呢一度咧，亦都係成個博愛七路嘅西段擁有嘅一個問題啦。就係屋苑樓下咧，基本都係暫時未有商業啦。咁但係依家博愛里嘅入住率都幾高嘅，都講緊有接近係60%到70%之間啦。咁啊，就第二個就係嚟到隔離嘅澳豐。嗱，澳豐咧目前嘅入住率其實都唔高嘅，因為佢早前賣嘅都係前邊呢個2座同3座，仲有5座、6座咧都係今年先交樓嘅，所以成個樓盤入住率可能講緊都係30%嘅啫。所以如果你話商家要喺呢度去做生意嘅話咧，我諗未必係經營得落去嘅，所以大家如果係買咗呢個片區嘅話咧，就真係要耐心等一等啦。但係咧喺呢一個位置咧，大家會通過鏡頭就可以睇得出嚟，就係哇成條道路都好乾淨、好舒服。咁啊，我哋頭先喺呢一個位置入嚟嘅話，呢度咧就係屬於博愛路啦，對面就係醉豪園。咁啊，我哋會入到嚟呢條花園路之後咧，其實感覺上就係好寧靜、好舒服。轉個彎入嚟之後咧，基本都係冇一個汽車嘅一個嘈雜聲嘅，而且咧成個道路都好乾淨啦。咁目前成個博愛里嘅商業街咧就全部都吉晒嘅，唯有係最後邊開咗一間叫做華人禮服嘅一個影相嘅地方嚇。咁嗰度咧對於我哋日常嚟講嘅一個生活咧，暫時就唔係咁成熟啦。不過好就好在喺邊度咧？依家大家可能唔知嘅，呢個係最新消息，喺天日匯斜對面嗰個東城里入邊阿炮美食城隔離就開咗一間準備開㗎嚇，準備開一間叫做盒馬超市嘅。咁啊講緊好似係9月份、10月份就會正式開業啦。依家已經有工作人員喺嗰度進行一個會員嘅招募㗎啦嚇，所以大家未來喺呢一區生活會越嚟越好嘅。因為 Ivan 咧點講咧，喺呢一區都住咗成10年啦，真係見住成條博愛路慢慢起身嘅。咁啊，另外咧，如果大家平時係中意打下籃球啊、打下羽毛球嘅話咧，就係往後邊呢條路行上去，有個瓊沙嘅體育館啦。咁嗰度咧就打籃球啦、打羽毛球或者健身嘅地方都有嚇。咁啊，我講嘅嗰間華人禮服咧就係呢一間啦。成個博愛里嘅園林咧都做得好靚，唯獨呢個大門咧就可能小氣咗啲。係啦，咁啊呢一邊咧就係地下停車場。好啦，依家我哋入到嚟園林呢個位置，咁轉頭咧我哋就會上去一座
2樓呢度，咁我哋會睇2個單位嘅嚇。咁睇樓之前同大家再遊下花園啦，再賣下關子。咁成個博愛里嘅園林咧都做得好靚下嘅，雖然棟數唔多啦，成個樓盤嘅規模唔算話特別大，但係整體居住嘅舒適度都係比較好嘅。呢度有個德明傳大學之道，最明明德。即係成個園林咧，雖然交樓到依家都2年幾3年啦嚇一期嚇，咁目前我哋見到成個道路咧好乾淨，係啦。咁呢邊咧就係有個休息區啦，平時食完飯落嚟呢度散散步。咁呢個物業都細心嘅，就係雖然露天啦，咁佢都仲做咗把遮喺度嚇。咁平時有太陽或者落雨嗰時咧，就打開佢，咁亦都唔妨礙我哋喺樓下休息啦。咁下邊呢個位置，雖然話冇咩特別嘅一個娛樂設施啦，但係成個園林行起身咧係好舒服，綠化率又好高嚇。咁因為呢個迪興嘅發展商咧，佢包括做德寶怡高嘅時候，佢都係話真係好似個公園咁啊！綠化率差唔多去到成49%。咁依家我哋嚟到呢一個位置，成個道路即係可以睇得出迪興佢嘅物業管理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呢度咧，中山 local 稱之為佢叫做中山版嘅新鴻基咧，亦都算係咁噶啦嚇，都係阿叔喺度搞衞生，有架車喺度清掃下啲落葉。咁呢度咧就係維護得好好咯，而且佢呢啲位置咧全部都係塑膠嘅。我哋見到有啲發展商咧喺兒童遊樂區呢個位置咧，佢就做啲係水泥拍清，然後咧就上啲色，跟住咧有啲咧就係用塑膠，但係咧入住咗2年之後咧，佢就開始崩噶啦，佢都唔維修。但係目前咧喺博愛里呢度就未有見到咁嘅情況啦。係啦，今日個攝影師咧隻腳拗柴啊，因為前2日落雨嘅時候咧，佢又踩電單車啦，就跌親嘅。咁因為依家公司嘅剪輯人員不足，所以就唯有靠 iPhone 自己咁樣喺度拍啦。呢一邊嘅園林，即係可以行嘅地方都幾多下嘅。係啦，而且我哋可以見到就係呢個發展商。雖然博愛里我賣得唔係特別多，但係我一直都係認可佢嘅品質嘅。就係發展商喺做園林呢個階段都好啦，都係好用心嘅。放咗好多隻熊貓啦，好得意啊！呢個功夫熊貓最近大家有冇睇功夫女足啊 ？OK， 咁就正前方嘅呢一座咧就係藝術酒店嚟嘅。咁話說咧。就到時上邊會有個 clubhouse 啦，有個室內泳池同做 gym 嘅地方。咁寺院幾時開業就未知嘅。OK， 咁同大家行完園林啦，我依家就帶大家上去2樓嗰度睇下個實體單位嘅間隔。好啦，我哋上到嚟實體樓啦，咁轉頭咧，我哋再嚟睇呢個2031808平嘅。依家我哋先行過嚟呢邊睇一個127平嘅3房啦。咁佢贈送嘅花園面積咧就講緊有164平嚇，總價 total 大概140零萬有交易。依家我哋見到呢間屋咧就係交付嘅狀態啦。咁啱好呢個鐘數咧就係晏晝嘅2點半啦，再加上陰天嚇，咁大家可以睇到實際嘅光線如何嘅。一入門右手邊呢度咧就原本係個生活露台位啦，咁從生活露台位呢度行出去咧就係可以去到一個平台花園呢度啦嚇。咁呢一邊嘅朝向咧就朝北向嘅。哇哦，仲有阿姐喺度清啲草。咁我哋喺呢度睇嘅話咧，164平，我預估咧就係前邊呢一度嘅話，大概係有100平噶啦。延伸呢度咧都有個20零平方啦，然後後邊嗰邊咧仲有個後平台嘅，嗰度大概就10零個平方咁樣，咁樣加埋咧就有164平。咁呢度嘅話，可能平時約埋3、5知己喺呢度
放張喺度做下 BBQ 係 OK 嘅。咁呢個單位我之前都睇過，我認為有幾個缺點可以同大家講下咯。第一個咧就係可能我哋嘅二樓，如果喺呢個位置去做加建嘅話咧，對於三樓嘅景觀肯定有影響嘅，咁可能會造成到時三樓呢個業主可能會投訴，呢個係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我哋會見到呢一條台上邊咧全部都係主露台。所以到時上邊會唔會掉垃圾落嚟？咁真係唔知嘅喎。係啦，延伸咧就第三個問題啦，就係特別係依家呢個天氣啦，呢兩個位置咧係放空調嘅，咁到時肯定係比較熱啲嘅。咁大家覺得呢種單位點樣咧？我就麻麻咯。不過今日就主要帶大家過嚟睇一睇。咁呢邊咧就朝北向主露台嘅位，我哋從主露台呢度行出去，行入嚟，咁睇到入邊就幾間房嚇，呢度先係廚房位啦。廚房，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個位置啦，放一張大嘅賭台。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放張賭台，然後延伸出嚟呢一個位置咧就係生活露台啦。呢一個位置咧，又有贈送個花園仔啦，呢度可能講緊15、16個平方，然後呢度，哎呦，跟住落到嚟之後咧，呢度有條罅仔嘅，我相信呢度我哋好難用得上啦，咁可能呢度到時會整啲竹仔或者啲咩綠化咁樣去做下一個景觀帶咁樣。其實我有個特別嘅諗法就係，會唔會我哋將入邊呢個窗剝晒佢？呢度做一個大嘅落地玻璃，然後有條樓梯咁行出嚟花園呢個位置咧，大家有咩睇法啊？可以喺評論區講一講嚇。咁延伸我哋就入嚟睇下房間嘅一個佈局啦嚇。入邊有間房，我覺得就可能怪怪地嘅。左手邊呢度咧就係客廁啦。咁博愛里呢度咧就係主打嘅可以改動嘅空間特別大啦。呢間就主人房啊。主人房咧就係頭先我企嘅一個位置啦嚇，咁可以咧，我哋睇下有冇機會係將呢度拆咗佢，整一個出入口，咁可以呢度行條樓梯落去，出去咧就係花園個位置啦。有陣尿騷味。然後咧左手邊呢度客房啦客房咧同樣呢一個位置咧就係頭先嘅大平台花園嗰度啦。哇！你睇個阿姐幾勁熱啊！依家30幾度嘅天，然後往返呢邊走。我話邊間房怪怪地咧，就係呢間房啦。呢間房大家係咪睇到？即係呢度係門口入嚟，然後呢一個位置，呢一個當然唔係展歷牆啦。然後你話呢個位置去擺鋪床或者做一個曬嘅雜物間，應該係 OK 嘅嚇。起碼依家我哋入到嚟之後咧，陰天嘅狀態，採光度唔算話太差嘅，係啦。其他都還 OK 啦。就睇下大家對呢種單位感唔感興趣嚇。今日就唔係帶大家燒邊個盤嘅，就純粹過嚟望一望。OK， 咁依家呢一個單位咧就係大概140零萬嚇，贈送嘅128平，跟住贈送嘅花園咧就164平。大家你有咩睇法？評論區留言。我哋而家行過隔離睇個晒積嘅單位，203 108平3房嘅呢個單位好就好在咧係朝南向啦。呢個係主露台嘅位置，望住下邊嘅園林咧就係頭先我帶大家睇嘅嗰度啦。然後呢度係大門口。上到嚟，203咧主露台呢度就冇平台贈送嘅，佢要從後邊嘅呢一個生活露台行出去，贈送嘅平台面積咧就89平。轉頭帶大家睇，呢間房咧就暗少少嘅，因為佢格局佢嘅間隔咧就係啱好中間呢個過渡位太長，所以就會導致到入邊嘅採光比較差啦。呢間房好暗比較暗啲。然後咧入到嚟之後咧就係呢一間細房，講緊
10個平方度啊，8、9個平方吧咁樣。然後右手邊咧就客廁啦。OK。咁就出到嚟呢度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幾好嘅，呢度有個凹位啦，我哋做一 set 嘅櫃嚇。咁呢個單位好就佢嘅主人房呢個位置咧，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何謂之南北對流咧？呢邊仲有個窗嚇。咁呢度出去咧就露台，呢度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幾 OK 嘅呢種嚇。咁總價 total 122萬幾啊，係啦。呢邊咧就廚房位啦，廚房位呢個位置我哋可以放張賭台。其實之前我成交嘅博愛里嘅業主咧，都基本係中意博愛里嘅 showroom，咁基本都參照佢嘅開放式廚房咁樣去做 design。咁出到嚟之後，呢度就生活露台啦，有少少曝光啊。OK， 咁就出嚟啦，延伸呢一邊，咁呢度行落去。呢個花園可能會比嗰邊好用啲，點解呢？私隱性高好多。OK， 咁我哋先睇遠處嘅就呢度啦。嗱，頭先主人房我哋望嘅係呢一側嘅位置，主人房望嘅係呢一側嘅位置，呢間房係主人房嚟嘅，然後呢一度就花園啦，89個平方。咁呢一邊好用喺邊度呢？就係呢一個位置，我哋如果係搭一個棚出嚟呢，應該就冇咩人講噶啦，因為呢邊咧係人哋嘅房間嚟嘅。然後延伸呢一條上邊呢係外立面，所以呢度呢基本係唔會有人投訴。咁我哋自己另外加錢叫人去加建都 OK 嘅。出到嚟呢邊呢，就係頭先露台出嚟嘅位置啦。好跣啊！我唔知跌親我老細俾唔俾我工傷啊！然後呢度咁呢一笪嘅位置咧就係往上走啦。呢度咧就係生活露台啦。往下邊就呢一個位置唔係咁好用嘅，因為呢度有外機，幾架外機落嚟，天氣熱嗰時特別咁嘅天氣真係頂唔順。呢邊咧都還好，呢度搭個棚喺度飲下茶、飲下咖啡，幾舒服嘅，係啦。咁呢度咧就同大家講解到呢度啦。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同你哋睇完兩個特色單位啦。第一個咧就係一座嘅201啦，128平，贈送164平嘅平台花園。總價咧講緊係145萬。後邊睇嘅呢個細則咧係一座嘅203啦，就係108平嘅3房，贈送嘅花園面積咧係講緊有89平嘅。總價 total 咧就係122萬可以攞低啦。大家對於呢幾個單位咧有咩睇法嚇？二座咧同一座嘅格局係非常之接近嘅，就唔帶大家去睇啦。我睇完之後咧就認為嘅第一個，我哋喺價錢上面嚟睇啦，性價比係比較高嘅。講緊咧就係11500嘅價錢，如果我哋再加2000到3000蚊一平嘅裝修嘅話咧，基本可以將成個花園整得比較靚啲嘅。如果係中意特色單位啦，或者係平時可以同朋友去到平台嗰個位置飲杯咖啡，跟住飲杯酒傾下偈，咁都幾舒服嘅嚇。呢個咧就係優點啦。缺點喺邊度咧？就係例如我哋頭先睇嘅一座201呢個單位啦，因為樓上咧全部都係主露台咁樣，幾乎就係我平時坐喺度咧就會俾人咁樣夾住晒嘅啦嚇，即係夾住晒嘅，即係基本嘅私隱性咧唔係特別好啦。第二個咧就係佢嘅加建啦，呢個即係喺中國咧，其實好多地方佢雖然話唔俾加建，但係只要我哋自己加少少錢咧，基本都係可以做到嘅。但係介乎係鄰居會唔會投訴嘅一個問題。我諗到一個咧，就係如果頭先我哋睇嘅201咧，就勢必係會俾人投訴噶啦。因為如果你搭咗個棚之後咧，喺3樓就啱好望到你嗰個棚嘅位置，相對嚟講唔係咁美觀，咁人哋肯定會投訴，一投訴嘅話就會拆啦。所以我後邊會講就係203呢一個，反而送嘅花園面積細啲會更加好用嘅原因就喺嗰度啦。即係佢側邊嗰度咧，我哋去搭個棚，基本係冇人會去講噶啦。OK， 嚟到第三個缺點就係咩咧？就係我哋如果係居住喺2樓嘅話，樓上爆屎渠咁樣，可能即係對我哋下邊嘅即係嗰個居住體驗咧影響會比較大啲嘅。另外就係2樓咧，可能會經常出現叫做
牆體會出現裂縫嘅一個情況啦。咁牆體裂縫咁可能我哋喺做工上邊睇下有冇辦法去避免呢一個問題啦嚇。OK， 咁今期影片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噶啦。如果大家咧對呢個兩個單位有咩睇法，或者係 Ivan 講得唔啱嘅地方咧，歡迎各位老友咁喺評論區糾正Ivan嘅一個錯誤嘅講法啦嚇。我哋下期影片再見，拜拜。